今日收到個快遞，咩嚟噶？京東話送份禮物俾我，好好嘅喎，入邊哇有張50,000蚊嘅卡嘅喎，跟住仲有啲咩嘢提貨卡啊、2選1啊，哇中頭獎啊！好似呃人嘅喎呢個，啱啱睇到。我嘅名單已經入咗詐騙犯嘅 VIP list， 好有心嘅人哋，即係人哋詐騙都有詐騙一個手法嘅。點解咧？首先送一套香薰，嗱點香薰法咧？有乾花，然後咧有啲乾花漬，有一支薰，哇！好實啊！嗱，抌足本啊，落足本俾你㗎。今次詐騙犯唔係亂咁嚟嘅，即係有禮品嘅，都唔單止，仲要有禮卡。你睇下，哇，流程圖啊，話埋俾你知，數碼會點樣樣。不過咧，你下次係做得好啲添，用張真卡，唔好用張卡片啊嘛，係嘛？嗱，兄弟姊妹有機會收到呢啲咁嘅嘢啊，千祈唔好掃啊！嗱，有個碼，千祈唔好掃碼。係啊，已經嚟到廣州啦嚇！廣州嗰啲詐騙犯 VIP 用戶已經上晒位啦，上晒線啦，啊，認清楚啊！呢啲千祈唔好掃啊，唔好有嘢送就嗱嗱聲買啊！呢啲聞咗會暈嘅，處理咗佢啦〜